Hello，大家好啊！咁啊，前兩期咧就介紹咗我哋保利花園大莊嗰啲細，即係唔算話太大嘅面積啦嚇。咁啊110幾到120幾，咁亦都會有香港朋友會問啊，咁啊亦都話有冇大啲啊，同埋有冇車位㗎？今期同大家更新啊嚇。咁啊，今期揾一套咧就係我哋一個大面積嘅飛機戶型147平方嘅。咁咧並且咧買呢一種咧戶型咧，仲可以送個車位俾你啊！咁啊，而家價錢咧就係110萬啊！咁啊面積大啦，咁啊非常靚嚇。咁喺我哋個中心花園入邊嘅，咁我而家就嚟到我哋保利中心花園啦。咁我大家知道保利嘅花園真係好闊嘅，你睇樓同樓距之間咧，全部都過百米嘅樓距嘅，而且每個花園咧有唔同嘅主題㗎嚇，有即係我哋前面咧係有泳池啦，亦都有小朋友嘅遊樂中心啦。呢個位置就安排好多輕運動啦，咁啊亦都係有打羽毛球啊、打乒乓球啊，各種嘅康健設施都係有嘅，小區嘅配套比較完善。我最中意就係真係好闊，你入到嚟個花園真係好似公園入邊嚇。咁啊，今期咧介紹一套咧就係110萬嘅，送車位147平方嘅。總嘅嚟講係物有所值嘅，而且佢南向單位2梯3戶嚇，仲要係飛機戶型，即係個廳非常之闊大嚇。咁而且咧就飛機戶型你知啦，而家市面上真係少之又少噶啦嚇。咁啊呢個戶型咧，我就帶俾大家去了解一下，咁睇下大家係有冇中意呢種戶型嚇。並且記得話係送個車位啊，唔錯噶喎嚇。OK，咁我哋即刻帶上睇睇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期介紹呢一套咧，真係靚嘅嚇，大戶型147平方。咁咧呢個戶型咧就係嚟呢棟數就2梯就係3戶嘅，咁啊密度更加少啦嚇。咁呢個咧就係飛機戶型，亦都係而家市面上真係少嚇。咁咧但係見到佢好大氣咧，都到咗個子母門啦嚇。好，我哋又去睇睇。哇！展現眼前就係你會覺得豁然開朗個廳幾大啊嚇，147平方嚇，1500幾尺㗎啦。咁呢套咧嗱，啱先講啦，110萬送埋下面個大車位嚇，所以都好大。嗱，櫃啊幫大家做埋啦嚇，佢做呢個淺色嘅木色嘅櫃，咁啊非常之好嚇。咁我哋見到個廳啦嚇，就係同於我哋以前我哋雲浮光大嗰盤個戶型差唔多啊，飛機戶型兩邊係有兩邊嘅休息嘅地方，就互不打擾啦嚇。咁啊廳就非常之闊啦嗱，哇真係打乒乓球都得啦嚇。呢度咧就餐廳嚇，餐廳好闊。咁我哋呢個咧就係南向嘅，我哋先睇景嚇，南向嘅景，咁啊都係有景。我哋出到嚟咧呢個光線通透程度非常靚嚇，因為佢屬於中高層啊，唔係樓頂嚇，樓頂喺33樓。咁我哋叫做稱為呢個靚樓層叫做鳳凰樓層啦。嗱，首先我哋遠景可以睇到山景，同埋我哋睇到前面嗰啲我哋新區嗰啲下面嗰啲景色啦嚇，都可以睇到嘅。咁我哋中間呢度咧就真係中軸線對正我哋呢個中心花園，下面見到泳池嚇。咁我哋夏天又會開放啦。咁啊花園都可以睇到啦。咁其實呢個位置咧，亦都係最呢個花園嚟講係樓王嚟㗎，我哋南向嘅嚇。OK， 咁啊陽台都非常闊啦，非常舒服。咁喺呢度高處嗰種感受咧，係即係你體驗到嗰種豁然感啊，豁然開朗嘅感覺咧，俾人身心好舒暢嚇。咁啊，再加上我哋廳有咁大個廳啦，睇個廳幾豪氣啊嚇。咁啊好即係我哋擺大嘅投影啊，擺大嘅巨型嘅家私，好似中式嗰啲咧，都係完全係 no problem 嘅嚇。好啦，咁啊4間房，2個房喺嗰邊，2個房喺邊。咁我哋先唔睇住先睇入邊睇廚房先嚇。咁呢個廚房咧，個動線亦都非常之好嚇。咁將係做咗個 L 字形嘅個廚房。咁啦，仲有話保利當時真係好抌本嚇，當時買1萬幾1蚊一方嚇，裝修都係對得上價錢嚇。咁呢邊咧要幫大家做埋個操作台嚇。OK， 咁呢度咧就會出去，亦都有個生活陽台。OK。生活陽台大家都係要放洗衣機啊，同埋拖把啊，生活嗰啲雜物啦嚇，咁啲地櫃啊、吊櫃啊，全都做晒嚇 ，OK 嘅。咁啊，兩邊房我哋先睇呢邊啊，睇翻呢邊先嚇。咁呢邊咧就係2個客房嚇，一左一右，全部房都係大挑錯啊！啲房好大啊，真係啲房夠晒，足夠大嚇，因為畢竟佢1500幾尺嚇，咁即係叫做單邊位啦，3邊都係採光嘅，而且係飛機戶型。咁我哋呢邊咧就睇到嗰個洗手間啦嚇，呢個就公
工衞洗手間，呢度又做咗個橢圓形嘅乾濕分區嗰個間斷嚇 ，OK 嘅。好啦，我哋睇翻呢一個客房，呢個客房咧，我哋都係南向嚇，睇翻中心花園。咁呢兩個客房都比較闊大嚇，四正咁啊，好擺嘢。咁而且景色透光通風，都有大門窗，非常唔錯嚇。好，咁我哋就睇翻嗰邊就主套加一個客房啦。咁呢個客房係有少少特殊嘅，呢邊嘅客房咧，其實就等於係一個折半計嘅大陽台嘅嚟佈建嘅嚇，睇到。咁啊，其實就等於一個大窗咯嚇，咁大家到時咧一樣嘅啫嘛，你整翻個窗簾啊，各方面都 OK 噶啦。或者如果你玻璃，你就封翻窗嚇。如果你唔需要呢個，亦都係做一個小花園休閒嘅地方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呢啲屬於多功能房嚇，你可以自己根據自己嘅使用習慣嚟改變佢個功能嚇。好，呢個主套啦，嗱，呢個主套真係無比咁闊大啊嚇，真係好大。咁而且咧就係南向嘅單位嚇，都係南向嘅坐向睇我哋中心花園。即係佢其實樓距啊、私密性係夠嘅，但係你話真正睇好靚個景咧，佢並唔係，但係真實實在就抵咯嚇，呢個價錢，而且係入手1500尺嘅，即係中意話想住大住闊、性價比高嘅，咁可以考慮呢套嚇。好，咁呢個咧就係洗手間嘅位置啦。佢呢度咧同等咧，佢都係做咗呢啲有弧形嘅一個乾濕分區啦嚇，就兩扇門嘅嚇，都 OK， 即係酒店式嚇。大家睇住好多星級酒店就係呢啲咁樣啦嚇。咁啊空間較大嘅，而且110萬送埋車位帶裝嘅，喺靚樓層嚇，147平方叫物有所值啦嚇，真係物有所值，因為你入到嚟個空間感好闊。咁啊，如果中意住大地方嘅豪宅嘅，咁又想攞個性價比嘅，咁又想揾翻個好地段嘅，咁啊呢套啊思思就可以分享俾大家嚇。呢度真係 OK 嘅。咁如果話係中意呢種同埋想攞詳細嘅資料咧，咁就可以加我 WhatsApp 或者係加我嘅 WeChat 都冇問題嘅嚇。咁我會發一個詳細資料。咁呢個價錢，大家會諗二手房仲有冇傾啊？咁我盡量啦嚇。如果大家睇啱嘅，我係盡量就做同業主同你劈翻個心目中抵個價嚇。OK，咁啊今期介紹到，下見，拜拜。